唉，收工。彩色。喂，唔好意思啊，靚女，準備收工啊！老婆煮咗飯。準備即係未收工啊！我屋企阿斌喺度煮咗飯啦，我可以車啦小巴佬。唔係咧。咩係啊？我話你知啊，我老公嘅表舅父係議員嚟㗎，你信唔信我投訴你話佢宰啦？開車啦！議員你好嘢。為了靚靚，犧牲一切要靚。靚靚女人都希望得到，靚靚男人都希望娶過。哇！司機你收聲啦！誒，靚女唔中意呢首歌啊？我大把歌換個首俾你啊！係你唱得好難聽啊！咪唔唱咯。係咧，靚女啊，咁夜去邊處啊？撈一講飲講食重開啊！唉，講你都唔明啊，嘥氣！睇你個樣都唔方識食噶啦！哇！哇！司機你知唔知揸車啊？哎呀，鬧一有落啊！喂，過晒啦，鬧一！喂，你聾㗎？你應下人得冇？小姐，又係你叫我收聲嘅。死小巴佬，戳到頭暈暈都實投訴你！我叫馬師傅毒死你啊，八婆！我嚟咗呢度已經有20年啦，啲人叫我德哥，或者有啲人叫我馬師傅。點解會嚟馬來西亞咧？係因為當日香港沙士嚟之前，我喺香港已經係做緊茶餐廳嘅。咁啊，沙士嘅時候就都輸得幾多啦，諗緊出去東南亞發展下咯，睇下有冇機會咯。其實最初期咧，我哋諗緊去新加坡嘅，因為個錢大啊嘛，揾大啲嘅錢啊嘛。咁2003年咧，我就跟香港一啲團體啦，咁啊去新加坡做交流訪問。咁當時接待我哋嘅係李顯龍啊，做我哋嘅主禮嘉賓嘅。咁啊，幾日之間就帶我哋去了解當地嘅風土人情啊，咩可以發展啊。我就針對於睇我哋嗰個飲食業啦，原來嗰邊係冇外勞政策嘅。當時啊，03年嘅時候，咁如果冇外勞，我哋做唔到㗎。咁所以就同埋嗰啲人已經老化咗，你點揾人去根據你嘅理念去做你嘅嘢出嚟咧？咁決定咗都係嚟馬來西亞睇下咯。就同我太太過嚟呢邊打江山，開始我哋嘅事業啦。咁第一間就喺紐一 Plaza。呢個係馬師傅私人整嘅豬紅粥喎！哇，幾多年冇食過豬紅粥？豬紅咧佢冇得買啊，出邊好難買到，所以咧佢自己親手做。點解咧？因為佢遲啲有車仔麵。哇！你睇喎，正啊！嗱，馬師傅話挑戰我，你估啲計咩？呢個係杏仁糊啊！本人咧係確實唔食㗎，但係馬師傅話唔得，你一定要試。佢話唔係你所講嗰種澀味，咁我就即管試下啦，挑戰我味蕾。聞下先，我聞到，我聞到嗰陣，我覺得有陣味嗰個杏仁味喎。但係好得意，我係唔食杏仁糊啫，但係我食杏仁餅啊嗰啲嘅。我試下，咦係喎，即係冇嗰種聞同食係兩樣嘢嚟嘅喎，原來 OK 喎呢個，點解咁 OK 咧？落咗咩咧？OK，師傅秘訣，頭先杏仁糊秘訣啊，竟然引到我食喎！其實咧喺呢度馬來西亞好多人都會抗拒杏仁呢種味道嘅，但大部分人喺馬來西亞嘅市場買到嗰啲杏仁粉咧，其實佢哋都加入咗啲香精。
咁如果你突然間你食翻啲好 pure 嘅咧，你覺得煥然一新嘅。過2年咧 Coffee Night 好得閒啊嘛，生意又唔夠做啊嘛，俾多啲心機去研究下呢啲糖即係鑽水，研下點點樣可以去做好啲。冇即係迎合大家嘅口味。對於我喺做飲食業呢個行人，好突破嚟嘅。破除咗我哋喺香港做嘅觀念，將佢隔渣。而家呢啲咧就直頭連渣都磨埋落去，而食到好幼滑嘅。咁啊，挑戰一個可以挑戰下啲唔食杏仁嘅人，例如我隔離呢位。其實嚟到馬來西亞嘅初期咧，我哋都仲未識得變通嘅。咁做緊香港 con 自己腦入邊嘅嘢啦，咁做出原來馬來西亞嘅人咧係唔係好接受嘅，亦都唔會中意食煮水嘅雲吞麵。甚至乎咧食粥嘅時候咧，佢話做咩咁熱㗎？俾個冰我加落去粥度。畢竟我哋當時係早嚟呢度啦，有咁多負面嘅新聞，直至到有電視落嚟採訪開始啦。咁我就係人生嘅轉捩點啦，即係將一個香港嘅理念，真正香港飲食嗰種文化開始打入佢哋呢度嘅人。哇，馬師傅，你呢度咧簡直係帶翻我翻香港咁樣啊！全部啲香港嘅特色啊，霓虹光管啊、小巴啊，哇，甚至乎啲推車，即係完全咧係入晒我而家係好似翻香港咁樣。咁樣嘅概念咧，你嘅目的係想達到咩咧？本來只係想去香港影下啲霓虹光管招牌翻嚟做下 poster 啫。啊，點解知好失望啦？帶齊架衫翻嚟，點解落到尖沙咀、落到佐敦道冇晒？哦，係啊，係啊，冇晒啊！咁我哋就哇，如果冇晒咁點啊？香港唔係我哋熟悉嘅香港，咁就靈機一觸啦，就將嗰啲霓虹光管喺呢度再重新展現出嚟咯。好似呢架車仔咧，其實如果大家細心睇下咧，佢有避震㗎。嚇，避呢架車震有避震㗎。香港嗰啲有嘅好似啊，其實喺香港我哋細個嗰時咧，嗰啲車仔咧係因為走鬼嘅，佢哋唔會打皮嘅，即係執啲木箱啊，咁就去揼架車仔，話唔定聽日差人嚟就捉咗佢㗎啦。咁但係咧要避震，因為佢跑得快，所以呢個車咧都係仿照翻嗰啲走鬼車仔有避震俾你。即係一模一樣。一模一樣嘅，推得好快。好順啊，其實又唔係好重㗎喎。高度好啱你。唔係，我都要 load 低嘅。我哋呢個邊啊呢個。嗱，因為成個車頭你要揾一啲喺香港代表性嘅嘢。咁你除咗我諗到紅 van 之外，我諗唔到其他嘅合理啲嘅交通工具，因為呢度係一個街景嚟㗎嘛。係啊。咁你又如果人力車佢又可以過得時喎，咁最好啦。咁我覺得紅 van 故事多喎，尤其是呢個元朗呢個紅 van 啊，元朗左度啲紅 van 大家都知道亡命飛車線嚟㗎嘛。好快㗎香港所以呢個小巴司機。有啲人問我嘅時候，我講俾你聽嘅。如果你想刺激嘅，你可以搭一轉。而呢個冠南華咧，大家都知啦，香港人結婚98先，係啊，我都都係係啊。幫襯佢嘅。裙褂，而呢一 pair 咧，麥文記同埋澳洲華納公司咧，哎關你事啊！呢單嘢咧，兩個都係米芝蓮嘅鋪頭。咁因為值得我哋介紹嘅，應該都係啲名店啦，係咪？係啊係。好啦，馬師傅，點解呢度你咁多條街唔揀你揀糖水道咧？哦，因為馬太中意食糖水嘛。哦，馬太糖水啊，見唔見到啊？我以為你細個住糖水道，呢度就好有特色喺度。呢個燈都好正啊！呢個紅綠燈。呢度要呢個唔係假狗嚟喎，真係煮緊嘢嘅喎。真係揼出嚟㗎嘛？係啊，真係做糖水布嚟㗎嘛呢個。真係揼出嚟嘅，揼出嚟嘅。呢啲你唔知識唔識咧？你唔識識唔識？坐嚟睇下。點解？坐嚟睇下，坐嚟睇下，坐嚟睇下。我識唔識坐啊？嗱。坐過。點？嗱，咁就係你唔識啦。唔識啊！你細我一個圈咧，梗係唔知啦。唔係，而家中環仲有嘅。嗱，坐啲凳仔係唔係咁樣坐㗎嘛？啊！細個大排檔咁樣呢度做嘢，咁係要咁樣坐入去㗎嘛？咁樣坐上去踎喺度㗎嘛？誒唔該細勇。
美都餐廳咧都係一個好經典嘅一個70年嘅餐廳，係你閂咗門係啊，上高都係仿照佢嗰啲顏色去做，可以做嚟玩嘅啫嘛呢啲。係啊，嗰啲鴨仔，哇，幾貴啊！而家買翻呢好個，貴啊！係啦，哇，好正啊呢度！哎呀，好有個兒時嘅味道啊，真啲係。凳自己揼㗎喺呢度，喺度自己揼，你自己揼翻呢個真係啊！粗粗地。款似喎。嗰啲呢啲紋你啊嘛，同嗰啲人講，佢都做唔到嘛，乜嘢就自己揼啦。哇！你都好犀利啊你！嚇？我哋都係嗰種嗰陣人出世㗎嘛，出生都係嗰陣低下層。好念情啊，我覺得你。咁你咪做翻低下層嘅嘢咯。其實你係啊，係啊，我覺得你真係好非常之掛住係啊，非常之掛住，我哋嘅根嚟㗎嘛，但係冇辦法揾食。冇忘記喎。係揾食啊，咁啊將佢變成小香港咯，係啦一個回憶咯。你咪嗰個講飲講食嘅馬師傅？誒，你唔係馬來西亞咗？誒係喎，喂咁啱喎喂。邊個會長啊喂，聽講話你最近開咗間新嘢喎。誒，重開喎，重開啦，啊重開啦。係嘛？啊，喂，而家其實你香港人喺呢邊創業有冇咩困難咧？主要就係人手問題啦，人手問題，最主要人手20年都未解決到。解決唔到。都點解喂咁多年嚟我都好少見你開分店嘅咧？誒，好生意喎。個人固執啊嘛，我根本上我哋冇呢個系統啊，哦，即係讀得書係喎少，冇呢啲系統，係喎只係埋頭苦幹做，所以你哋爭你哋嘅市場啦，我哋做一間就夠啦。所以就話咧，廚師咧真係固執嘅，因為係要經過你個手嘅嘢，你先至夠安膽心啲咯出品嚇。安心啲啦，陣你食咩？我試下煮俾你啊！炸大腸，呢個麥波，麥波，魚波，麻辣魚波，酸薑皮蛋，嗱，你睇下呢啲邊度嘅蠔仔粥啊？呢係喎啲直情係好大隻啊！呢啲呢個大蠔粥嚟喎。係啦，嗱你試一試喎，先吃個蠔先，唔該。最緊要鮮唔鮮，有冇嗰種腥味先？有冇腥味啊？好好啊！如果肥晒，唔係嗰種爆晒肥嗰種啊。嗯好爽好爽。嗱，佢啊馬師傅話咧，佢嗱有大地魚啦係啊， ，OK 呢啲好似啊啲方魚啦嚇，佢用大地魚做，真係左口魚係嘛？係啦。嗯，咁我中意啊。跟住咧，佢個湯咧係用骨、嗯，用雞同埋豬骨熬出嚟，所以係個湯好濃。星洲炒米嗱，你唔好以為星洲炒米新加坡有得食啊，sorry 啊，星洲炒米唔係咁新加坡嘅啊，我都唔知點解以前咧啲人會叫做星洲炒米。夠唔夠辣啊？佢唔會好辣嘅，佢有少少咖喱香，同埋佢有啲酸菜咧係星洲炒嘅精髓嘅。自己做嘅伊麵啊！我完全係頭先佢講，我直情係打咗個突。點樣？邊有人自己做伊麵，做餐廳自己做伊麵嘅咧？我真係聽佢第一個。嗯，少辣椒油醬㗎。啊，呢個又係自己做。韌。唔係點解即係呢間講食佢咁可以屹立不倒咁多年咧？因為佢樣樣嘢都係自己做嘅，真係喎。誒，其實而家你好多你去茶餐廳啊，全部割貨翻嚟㗎，好多。呢個啊，
係話日賣唔知60底啊！知唔知啊？佢報細數俾你啫。正啊！啊，炒飯底啊，俾我啦。俾你，你要唔要番茄啊？梗要啊！嗯，完全係我哋細個時嘅味道啊！嗱，你呢個德哥燒鴨咧，就當然係要食下個燒鴨啦。咁咧呢啲係懷舊菜式啊！陳皮鴨腿湯飯，哇！喲，呢隻鴨腿哇，好耐啫喎，好正啊！好香啊！唔係，我為咗效果咧，我為咗試個效果咧，唔好意思，我成日食。我食緊個芝麻糊。哦，咁樣食我就冇得食啦。冇得食啊你！近時咧係嗰啲咧有隔離有痰罐嗰啲嘅酒樓咧，就好多人食嘅啊！咁佢呢個最緊要係要用啲新梅陳皮啦，係嘛？咁啊，再加佢嗰個嘅金華火腿，咁咧就去熬呢個鴨湯。好濃郁啊！啊，有杏仁糊，當然有芝麻糊啦。嗱，師傅話唔好炒啊，就咁就得噶啦。啊，就咁我哋北面嗰啲，哇！你睇 creamy 啊，又係咧順口啊嘅味道先。阿馬師傅咧話呢個芝麻咧係好複雜嘅。你唔好睇佢咁細碗嘢啊！你要揀個芝麻要有油，要有油分嚇。跟住咧，你可以炒咧，又要炒到佢咧識跳舞，跟住咧先至攞去磨。哇！即係揀芝麻都係個學問嚟。係。阿馬師傅，掛住香港啊？好掛住。而家再翻元朗好，啊上車。 OK，唔該晒你喎，香港見啦，係喎OK。